Uber 就咁啦，擺低呢個咧，四圍走，四圍玩，原來棵樹就係咁，你係估佢唔到。好啦，我哋過去睇下另外一位團友。我哋通常摘之前呢，就會試一粒睇下好冇味先。如果甜嘅話咧，就喺度摘幾粒。下次考慮一番。係啦。好啦，我哋去另外一位團友嗰度睇下，另外一位團友做乜嘢。嗱，呢啲就係我今日嘅戰利品，對嘅啫，因為好繁忙啊，玩部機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到呢度，你又做緊咩呢位團友？好忙。啊。不過呢棵咧摘得七七八八啦。啊。大家今日係呢個2007年1月21號上晝西澳洲時間09:45，而家室內氣温係23度，濕度39%。嗱，係啊，哇！呢棵就係嗰棵樹啦，嗱呢個就係個花啦，一棵就係嗰啲藍莓樹。咁啊嗱，睇到有其他人喺度喺度摘緊啦。好啦，近鏡好，大家睇下，睇唔睇到啲藍啤梨係點嘅咯喎？見到嘛？我都唔知見唔見到啊！一抽嗱就係呢一抽啦，啊，所以咁貴係有道理嘅。因為要逐粒摘。因為要逐粒摘。摘咧就係咁樣一粒，再一粒。咁樣摘嘅。咁就放落呢個兜度。哇，好啦，我都係唔講咁多啦，我都要走去睇下食下咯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。